各位小朋友，大家好！今集我哋咧又會再一齊咧去學習咧有關科學嘅少少嘅課題知識喎。咁今集我哋要教授嘅內容咧就係，OK，大家喺熒幕上面就見到咯，冇錯，係一啲能量啦，OK，能量嘅轉換。咁我哋今集就會講下能量轉換嘅奇妙世界。咁我哋今集咧就會探索能量係點樣喺唔同嘅形式之下咧神奇咁樣去變化。了解我哋日常生活中咧無處不在嘅能量轉換現象。咁首先我哋要了解嘅就係到底佢係乜嘢嚟嘅呢？咁能量轉換就係一啲指能量從一種嘅形式就變成另外一種嘅形式嘅過程。咁你都唔係好明呢個係乜嘢嘅話呢，咁我哋後邊就有啲解答喎。OK， 喺我哋日常生活入邊，咁能量係不斷 OK 不斷咁樣咧，係喺各種形式之間轉換嘅。咁佢嘅原理係乜嘢啊？重要嘅原理喎，真係能量守恒定律 OK， 就話俾佢哋聽啦。能量係唔會憑空產生或者消失嘅，只係會從呢一種嘅形式轉為另外一種形式，總能量咧係保持不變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學下 OK 7種唔同嘅能量啦。第一種我哋要認識嘅就係光能 ，OK， 光能咁係嚟自嘅光線嘅能量。咁我哋包括咗我哋成日朝早都會見到嘅太陽啦，太陽光 ，OK， 太陽係地球上光線嘅最主要嘅來源啦。咁就為咗植物啦去提供一個生長嘅所需能量。第二個就係人造嘅光源 ，OK， 即係燈啦，電燈泡啦 ，OK。LED 燈，咁呢啲都係燈光啦、燈管呢啲嘅東西啦，咁係將呢個嘅電能轉換為光能，照亮咗我哋嘅生活嘅。仲有佢哋都會用喺一個叫做光合作用嘅一個嘅過程啦，就係將啲植物去做食物嘅一個過程啦。OK， 植物利用光能去製造養分，將光能轉為化學能儲起嚟嘅。咁跟住就係熱能咯喎。咁熱能係乜嘢嚟嘅呢？咁就係我哋熱能，大家見到幅圖咯，係咪？幅圖就係嘅消防員，跟住做乜嘢？救火啦。咁所以熱能就係有關火啦，就係一啲溫度嘅力量。熱能係指咧物體內部分子運動產生嘅能量，溫度越高，咁佢就分子運動越嚟越快啦，熱能咧就會產生得越嚟越大嘅喎。咁熱能嘅最主要來源就係太陽啦、電暖爐啦、爐火啦、溫泉啦，甚至我哋嘅身體咧都會感到一個嘅熱能嘅喎。熱能咧係能夠讓我哋感受溫暖嘅，即係例如我哋啱啱經歷咗冬天啦，係咪？冬天你會好凍噶嘛，係咪？有冇小朋友係試過將兩隻手摩擦咁樣啦？咁你會 feel 到咧係好暖嘅喎，即係有啲熱氣出嚟嘅喎，係咪？咁呢個就係點樣係將一個叫做勢能啦 ，OK， 就轉做熱能嘅過程喎。OK， 熱能係點樣傳遞嘅咧？熱能係可以透過傳導、OK， 對流啦，同埋輻射3種方式去傳遞。OK， 從高溫嘅物體咧傳遞向低溫嘅物體嘅。第三咧就係我哋嘅 OK 聲能咯喎，就係聲音嘅震動。你見到個女孩 OK 喺度咧，好似聽嘢咁樣嘅喎，就係一啲聲音啦 OK。咁當物體震動嘅時候咧，空氣就會產生一個嘅波動啦。咁呢個就係聲波咯喎，聲波就會傳入我哋耳仔，等我哋聽到咧各種嘅聲音。咁有啲乜嘢嘅例子啊？OK， 第一個樂器嘅演奏，唔知小朋友有冇上過音樂堂 OK， 或者你係有冇聽過一啲演奏會等等唔同嘅嘢呢？咁呢個嘅樂器 OK， 例如吉他彈弦嘅震動嘅時候啦，或者鼓面震動咧，都會產生叫做嘅聲能嘅喎。第二就係我哋而家講緊嘢啦，好似我同你哋講緊嘢咁樣啦，我哋嘅聲帶咧都會產生震動嘅聲波嘅喎，咁就等我哋咧能夠溝通到。第三就係動物嘅叫聲，咁唔知有冇人嘅屋企係養寵物嘅呢？咁如果你屋企嘅有養寵物嘅話，你應該聽到佢哋有啲叫聲嘅，有啲獨特嘅叫聲嘅，例如雀仔啦、狗啦、貓啦、蟲都係有啲聲能出現咗嘅喎。OK， 第四化學能，咁大家見唔見到幅圖入邊啦，有好多唔同嘅美食喎，係咪？咁
其實咧化學能咧係藏在一啲叫做物質，即係一啲係我哋見到嘅嘢啦，即係摸到嘅嘢，OK 嘅能量嚟嘅。化學能係儲藏物質化學嘅能量啦。咁當化學電斷咗或者形成咗咧，咁能量就會釋放或者吸收嘅。咁我哋喺食物入邊咧，其實係有一個叫做化學能嘅喎。你成日食嘢，咁你又知唔知有個化學能喺度咧，就會吸收咗入去你嘅身體入邊啦。咁食物入邊嘅能量係點樣㗎？咁我哋就係食嘢嗰陣時有化學能啦，身體咧就會將佢嘅能量 OK 轉換成為咧我哋日常所需嘅能量，例如動能啦 OK， 我哋嘅聲能啦，聽嘢啦 OK， 跟住仲有勢能啦，就係我哋啱啱講嘅摩擦嘅嗰個動作啦，等等唔同嘅能量咧，我哋都會喺身體入邊轉換到嘅。第二 OK， 電池嘅能量喎，電池內部咧係有化學反應嘅釋放能量，產生電流供應俾電子產品使用。咁你玩玩具嘅時候，你都有用電池啦，咁入邊其實咧係裝住化學能嘅。咁佢亦都係咧有個能量轉換 OK， 將電池嘅化學能啦轉做電能嘅，咁去供應咧嗰個嘅物品去電嘅 OK。咁最後啦就係燃料嘅力量啦，燃料即係一啲嘅不可再生能源 OK， 化學燃料啦、化石燃料啦，咁就係例如煤啊、石油啊等等啦，汽油、木材、碳，我哋呢啲燃燒嘅時候咧，咁就會釋放咗化學能嘅。跟住落嚟咧 OK， 見唔到幅圖啊？個男仔做緊乜嘢？冇錯，跑步咁係乜嘢啊？OK， 喐緊嘅喎，喐嘅一種啦，係咪？冇錯，所以就係動能咯。咁運動入邊咧係有能量嘅喎。OK， 第一 OK 例子啦，滾動嘅球即係碌緊嘅波啦，咁佢碌得越大嘅時候咧，即係動作越大，佢碌嘅時候，咁就會有動能，越快就會越大。第二 OK， 你搭車嘅時候，搭交通工具返學啦，巴士、小巴、校巴等等唔同嘅汽車啦 OK， 移動嘅時候咧，亦都有巨大嘅動能嘅喎。第三 OK， 流動嘅風 OK， 而家有啲風係吹緊喺我哋嗰度喎，咁啊移動嘅空氣啦，擁有動能嘅，例如咧，我哋可以推動風車就係一種咧可再生嘅替代方式咧，就去供電嘅喎。OK， 跟住落嚟咧就見到一啲電商喎，即係有關電能啦，電能就係一啲電流嘅能量。OK， 電能就係讓我哋嘅現代生活啦更加方便便利嘅喎。咁佢就係由電荷嘅移動產生能量，咁佢係最容易傳輸同埋使用嘅能量嘅形式嚟嘅。咁就將我哋嘅電器啦同埋設備提供電力嘅。所以有我哋而家睇緊影片啦，甚至係手機啦，唔同嘅電子裝置，即係你屋企任何嘅電子產品 OK， 全部都係用電器去供應到 OK。咁啊，電器係點樣去運作嘅咧？即係一啲大型電器，你要插一個叫做插蘇嘅東西啦，咁佢就會供電俾我哋嘅電子產品啦。OK，咁佢係叫點樣運作咧 ？OK， 首先就係發電廠 OK 產生一個叫做電能嘅，咁就要透過一啲咧電線去傳輸。咁第三就係到達我哋嘅屋企啦 ，OK， 到達屋企甚至係工廠等等唔同嘅地方啦。咁之後咧就會透過 OK， 我哋話電線啊嘛，電線就會 OK 驅動咗各種電器嘅運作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有電力咧去用啦。OK， 最後一個就係叫做勢能，咁就係一啲位置嘅能量嚟嘅。咁啊，勢能就係因為物體啦喺一個位置或者狀態儲存嘅能量嚟嘅。最常見咧就係重力嘅勢能 ，OK， 同高度有關，或者彈性嘅勢能同形變有關嘅。例子有乜嘢啊 ？OK， 水壩，即係一啲儲水嘅地方啦。咁喺高處咧係擁有咧具水有嗰個重力嘅勢能嘅喎，咁就可以用嚟發電咯。咁即又係有關 OK 電能咯。例如 OK 射箭嘅時候拉開嘅弓，咁就被拉開嘅弓咧就會儲存一個叫做彈性嘅勢能喎。仲有 OK 喺主題樂園嘅時候，你就會一啲大人啦，咁就會玩一個叫做雲霄飛車，即係過山車嘅一個嘅設施啦，好刺激嘅喎。咁呢個過山車咧 OK 有個最高嘅點嘅，咁當佢去到最高嘅點嘅時候咧，咁你嘅過山車自然就會落翻嚟啦。咁你嗰個時候咧就有個最大嘅勢能咯，即係你落嚟就會有個衝擊咯。
咁最後咧，我哋就做個小總結啦。OK，咁能量係點樣去轉換㗎？咁我哋就簡單 OK 做總結，深入了解多次咯喎。OK，能量係由唔同形式之下不斷轉換，當我哋嘅世界充滿活力，以下一啲精彩嘅能量嘅轉換例子。OK，大家一齊睇下咯喎。第一就係電燈啦，咁即係我哋嘅燈啦，咁就會成日都用嘅，咁就係將電能 OK 就轉做光能再加熱能。個熱能點解會有啊？即係點解會發熱啊？因為佢長時間啊嘛，咁你用電話嘅時候咧，你都會有啲熱散發出嚟嘅喎，係咪？第二 OK 啱啱講到啦，風力發電即係風車啦，咁就會將動能咧轉做電能 OK。第三 OK 太陽能板就係 OK 用作咧吸收太陽 OK 轉做電能嘅即係光能啦，轉做電能啦。咁佢其實係一種renewable OK 即係一啲可再生嘅一啲替代方式啦。咁第四 OK 就係 speaker 揚聲器，即係喇叭啦 OK。咁佢就係由呢個電能 OK 轉做聲能嘅。最後就係植物就係將光能轉做化學能。咁呢個就係叫做光合作用啦。咁就係將一啲太陽 OK 射落嚟嘅光，咁就係做一個 process， 咁就一個過程啦，就叫做光合作用。咁就將佢嘅光能就轉做化學能啦。咁大家要記住，能量守恆定律係再次提大家啦，係話俾我哋聽咧，能量係唔會變嘅，只係不斷改變形式。咁今日嘅課堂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收看。咁大家記住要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